今日教大家李仔炒豬大腸，今天教大家李姐炒豬大腸。豬大腸唔使洗咁乾淨，豬大腸不用洗咁乾淨，要留少少屎在入邊，要留一點小小屎在入邊。豬大腸飛水，豬大腸飛水，俾啲料酒，俾啲料酒，聞到啲屎味就可以撈起啦，聞到啲蛇味就可以。攞清水洗一洗，攞清水洗一洗，切成一嚿嚿，切成一兜兜，拍死啲李仔，拍死李子，熱鑊撚油，熱鑊撚油，爆香料頭，爆香料頭，再俾李仔，再俾李仔，跟手俾埋啲豬大腸，跟手俾埋豬大腸，俾啲豉油，俾啲豉油，俾啲老抽，俾啲老抽，俾蠔油，再俾你嘅蠔油，七鑊前俾青紅椒，七鑊前俾青紅椒，仲香過我屋企廁所啊，仲香過我屋企廁所啊，色香味俱全，屎香味俱全，或者最中意食屎噶啦，或者最中意食屎嘅，大家一齊屎啊！